我係萬歲餐飲集團嘅創始人何榮萬。開店至今咧就獲得好多嘅榮譽，其中最令到我驕傲嘅獎項咧係日本美食親善大使。1990年咧我就留學咗去日本啦，喺嗰度咧我第一次食到日本壽司，覺得好新奇。當時咧中國嘅壽司店係好少嘅，咁我就有個諗法，想留學歸嚟咧喺廣州開第一間屬於我自己嘅壽司店。1998年我返到咗廣州，開出咗人生第一間回轉壽司店。當時個名咧係叫一級棒美食大本營，咁就慢慢品牌升級，改名為萬歲壽司。萬歲壽司行到今時今日已經將近23年，到而家我哋萬歲壽司一直都喺度被模仿，從來都未被超越過。咁多年以嚟，萬歲咧一直都堅持採購世界品質最好嘅魚生，保證到最新鮮嘅食材俾到我哋嘅顧客。三文魚咧，每年咧我都會帶住公司嘅團隊去挪威三文魚養殖場親自去挑選。金槍魚咧係用澳大利亞嘅，北極貝咧係用加拿大嘅。而家無論係年輕人、老人、小孩，都係我哋萬歲壽司嘅忠實粉絲。保持好嘅品質嘅同時咧，我哋亦都會不斷咁創新新菜品嘅。嚟緊我哋會全線更新我哋嘅餐牌。咁我哋嘅宗旨咧係以高級嘅品質、親民嘅價格、潮流嘅裝修，與時俱進。相信我哋一定會做到萬歲壽司99年嘅品牌目標。